嘢嚟唔得，我就唔可以。好啦，我哋拜天公下 rest 你嘢咁多，至好唔好拜，坐喺都戇啊！你照你拜，啊！你遇到你當面同佢講，一樣我啦，學我咁樣拜啦，你睇下我照拜拜，你一日拜一次都唔關係啊！你咁樣講，當見來同佢解釋，冇相干。不過你唔好講佢，你明白？喺多人你都唔好理佢。佢遲到你唔好理佢，佢拜一次你唔好理佢，佢冇拜你唔好理佢。遇到你同佢講，至好啦，你有你做，佢唔可以做。聽起路嗰陣時講，哎呀我去做啊，行唔得咯，屙唔得咯，企唔得咯，我去做都做唔到啊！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同阿寶今朝出嚟，一翻到嚟。我做，我唔知阿趙同埋阿婆知道我哋做乜喺樓下，我唔知啦。不過我一聽到阿趙阿婆喺樓上咧，喂阿趙阿婆來幫手，你落嚟啦。啊，我知道樓上咪嗌咯，你落嚟幫手咯。啊，佢都好啊，去幫手。但係佢死咗嗰啲就係咪我叫都落嚟幫手？至好係話佢知道，佢自動嚟唔可以病埋咁樣。有啲人啊，真係佢做嘢，阿寶做嘢，如果我哋病唔會出聲啊，掂，佢做晒咗我哋聲好冇啊，咪得咯。我都冇停啊，正話停啫，沖涼，做到成身痕啊我手。啲竹葉啊嗰啲，成身痕。先生，我有攞到一包紙喺食品。咩嘅？你哋食緊甘蔗啊？啊 OK，我攞嗰啲擦就冇。嚟講，咁點搞啊？咁樣我哋個香爐仲有冇啊？啊，所以我提出嚟咯。我冇問題嘅。嗰日阿趙去先講咪做一個係講寫天空經㗎，咁阿趙就問我唔知㗎，我哋都冇用香爐，我唔可以乾飯，我唔可以擠香爐啦。我講對好，你問我識嘅人㗎，我都唔敢俾意見㗎。我哋最好就唔可以擠啦。係講你認為我好似講聖堂就係咁鬼大，咁放一隻香爐嚟講。初呢個香就一個紀念咁樣，我哋放個香爐係得嘅。都得啊！我哋唔好講每一樣嘢都放啦，變咗有時好似講又翻嘢咁咯。不過係講我哋嘅聖堂咁大咁樣，我哋放一個香，俾你知道開始宣傳咧係鑲咗一個香爐，一個紀念性咁樣啦，好唔好？後尾佢有冇揾到俾佢？唔知喎，佢哋同我講咗，先啲講咧，就嗰個手啱插落嗰個。先生講緊個高高嘅，佢 stretch out 個手咁長就係咁個咁樣嘅。跟住先生講，如果係龜空，佢咩都唔可以白布企住，燒咗骨灰擠個香爐入邊。大擺如果你有咩冬瓜豆腐，都攞啲咁樣搽住。咁如果如果過去拎一執仔翻嚟冇咗，未香爐送俾啊！又攞筷子咯，而家。講起嗱，我哋呢個講咗啦，而家有咗大擺先唔使咩啦嚇，呢個。係最高嗰人啊，個工場嘅手真係嗰個大面啫咁樣。係練咗啦，OK 啦。咁啊，不過人要慢慢改，慢慢。因為美國呢啲飛嚟馬來西亞攞龜灰幾傻嘅咩？仲有一樣嘢咧，我有同希利有問啲關於我中國嘅行程嗰啲嘢，我有講一講。So 我又喺嗰度最尾，我有提議你哋啦。呢個係一個運動嚟嘅，佢啲細路哥去做嗰啲女係咪？到1年後係咪？佢拎出嚟，咁樣我哋剪嗰個匙羹出嚟。阿 brother 咧講咧，佢有整一種咧一溝錢嘅，但係咧你嘅女咧拎唔到出嚟嘅，入咗咧冇本事拎出嚟嘅，一定要剪爛佢嘅。所以變咗我哋出幾多隻係咪？我哋知道咗。到1年後，我哋中國宣傳嗰陣時，嗰啲人拎翻嚟，我哋咪剪晒去一個基金咁樣咯，鼓勵嗰啲人有時佢嘅仔去做女啊，一角兩角咁樣做到啱尾都有200-300溝㗎有啲。咁樣我呢個提議係講提出嚟啫，你叫人哋一下拎200-300溝咧，嗰啲人就唔捨得出嘅。你講一日儲一角兩角咧，咁有時3-5角咁樣放落去咧，1年後有好多女。明白？不過呢個我嘅提議啦，係咁我咧，本身講佢哋有整，佢有幫你整個一溝錢一尺啫。嗰啲係人哋去捐女係咪？佢哋俾咗佢啊，佢拎唔到女出嚟嘅，佢倒都倒唔到出嚟，一定要拎翻去剪咗佢先出得嚟。佢係 plastic 或者係 tin can 啊？咩？應該係 plastic 㗎。
佢哋係你哋去中國嘅嚟講，快啲！我記得叫嚟講嘅，你哋聽，佢哋中國宣傳嘅。你講未去中國都去中國，但係去咗中國都翻咗嚟啦，幾快時間？係咪咁快時間講？你哋唔愛去正式嘅宣傳嚟講，啊，盡快宣傳，前面去宣傳到近，好似中國家係講咩？哦，嗰呢啲你講咩？交講咩？嗰啲法律公嘅搞到佢哋講，呢啲全部我講，我取消咗佢，唔可以俾佢哋去跟住宣傳，不過我哋嘅比較好彩係講，我哋攞嗰啲章程新加坡嘅去，嗰啲咩章程去俾註冊，咁佢哋中國嘅規則就講50個，人民幣3萬銀，人民幣人民幣30萬，你講佢哋一個人出600，50個，不過咁貴要30萬去註冊一個教，3萬30，唔係3萬銀，3萬銀咧，30千馬來西亞，唔係馬來西亞人民幣30千，咁樣一個人要出600嚿，係咪你可以註冊？你有同佢講冇？先生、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好。好啊，你哋我講好嘅。咁樣咧，響10月8號，我哋早晨就去到上海，去鄭州、去福州、去杭州、去泉州，最尾響廈門1日，跟住為期係16日嘅行程，翻嚟吉隆坡。咁樣呢一次我哋去主要目的咧，都係註冊嘅問題。大聲冇聲啦，咁早，拉你聽清楚啲。係為呢個註冊嘅問題。咁樣我哋響鄭州呢個河南市，南陽市河南省咧，就係阿莉莉住嘅地方。咁樣佢響嗰度咧宣傳咗，比較係人數係比較多。佢嗰晚咧將頭尾咧係帶咗30幾個人嚟同我哋討論大天宮。咁樣呢個係好唔錯嘅成績。我哋唔好理嗰班人之中嘅了解係有到咩程度，係咪都係一個開始。咁樣我哋問翻我哋自己，一個人都帶唔到30幾個人嚟啦，係咪？我哋真係慚愧啦。咁樣我哋去到呢，就同呢班人傾過，就發覺之中嘅有10頭8個咁樣啦，有佢哋嘅了解都係好唔錯下嘅，佢都好支持我哋呢個運動。咁樣佢講我哋呢擺去呢，無言中係俾佢一個動力咯。因為阿莉莉嚟呢，佢係9日嘅行程喺呢度，聽有限，了解都有個限度，佢翻去講亦都係有個限度。咁樣經過呢一次見面，大家溝通咗，咁樣我覺得佢哋就有一個動力好大咗，佢哋決心會更加堅固一啲咯。咁樣經過呢一次嘅行程，我哋發覺呢，真嘅要開展呢個拜天宮喺中國呢，係需要生意行先咯。因為如果我哋行開生意，我哋謀求到一啲盈利啊，即係生意上賺到少少呢，我哋可以租一間屋嚟做一個會所，電費、水費乜都有晒着落咯，係咪？咁呢個係比較係長遠啲嘅打算咯。因為如果冇會所，又冇固定嘅時間嚟一個地點嚟俾佢哋集合呢，實在係好唔方便嘅。好似呢次我哋嘅行程，我哋係住響酒店。咁每一晚呢都見唔同嘅人，有時日頭又有人嚟，挨晚有人嚟，朝早又有人嚟，見嘅人又攰，點解係唔集中咯？好似佢哋嚟到坐喺嗰個酒店嘅房嗰個床嗰度，都係唔係咁集中咯，聽起嘢嚟。所以講係長遠嘅打算呢，係應該係愛一個會所咯。咁中國嘅地方係好大又好大，人又好多喎，差唔多13億嘅人口喎。咁樣我哋咁樣嘅行程呢，應該係要結束㗎啦。我哋16日入邊去6個地方，執行李執咗12次。如
家睇到行李都驚啊！12次搬出搬入，有啲地方住1晚，有啲地方住2晚，係好逼嘅。咁我哋應該呢，係結束咁樣嘅行程，唔需要咁樣東去一笪西去一笪，去嘅人又辛苦，時間又好逼促，係咪？咁樣我哋應該呢，係對準一個目的地，定下1個或者2個地方啦，盡快申請註冊，由呢1-2個地方嗰啲人將嗰啲拜天公嘅運動發揚出去，咁樣比較係好啲。呢一個呢，響中國呢，有一個姓韓嘅，佢都加入嚟拜天公咗，佢都俾咗一個咁嘅建議我哋。係跟住落嚟呢，因為中國有好多省啊、市啊、村啊之類嘅嘢，佢哋同我哋講，5條石之外呢，就有一個方言啊，5英里之外一個方言，我哋點樣學啊？佢哋自己都聽唔到㗎。5條石出咗5條石之後呢，就一個方言，佢哋自己都聽唔明佢哋講乜嘢嘅。所以我哋去到，我哋見到一啲呢，有之中嘅一啲呢，都係佢講乜嘢，我哋都好艱難聽到佢聽唔明白佢講咩。我哋講普通話係可以聽啦，有啲可以聽，不過呢，佢簡直就係曉講佢哋嘅土話啫，佢普通話係講唔到上嚟，所以溝通方面都成咗問題咯。咁每一個省啊、村啊，佢哋都有唔同嗰啲習俗咯，所以我覺得俾當地人去發揚呢個運動比較適合咯。我哋呢，就係要同嗰啲好似有組織咗，而家佢哋自動成立咗一個小組，響阿蓮呢嗰度，呢啲入邊呢，有大學生，有做生意嘅人，有開鋪頭嘅人，變咗佢哋都有咁上下水準嘅知識啦。咁樣佢哋自己成立嘅係自願行出嚟，我成立呢個小組，我組織。咁我而家係改緊嗰個章程，因為我哋呢次去目的都係為註冊嘛。咁樣因為法輪功嘅事係咪註冊啊，都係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少少嘅阻隔咯。咁目前呢，佢哋係進行緊將我哋交俾去新加坡個註冊章程修改咗，然後呢，由南洋市嗰度去申請。佢哋會依照佢哋嗰度嘅條例嚟修改我哋嘅章程，跟住 fax 過嚟俾新生通過咗之後，佢哋就會申請。佢講揾人呢係好容易，問題新生正話講一個人叫人哋出600溝呢，我又覺得，因為我哋經過接觸係咪？我覺得嗰班人之中有啲嘅環境真係好慘嘅。去見咗佢哋呢，我覺得我好幸福㗎，我覺得我哋好幸運㗎。我哋生長喺馬來西亞，我哋嘅國家其實係天堂嚟㗎。響佢哋嘅國家，你睇佢哋讀到好多書，讀到大學出嚟，佢哋要揾一個好嘅工作，都要俾台底女10萬啊，人民幣啊！未見官先打80大板嗰隻啊！讀完大學都供到歪晒咗啱冇？去一個單位，喺政府部門嗰度去一個好啲嘅工作啊！我有人事關係，就算唔俾錢，你都要請食啊，咁樣去搞嗰啲人關係嘅，係好複雜咗。有啲我見到一個好似好叻面劇我過嚟嘅，我哋見到佢都係成40零歲人咯。佢喺佢嘅單位工作簡直係冇嘢做嘅。佢同我哋講，佢翻過去飲杯茶啦，出杯茶飲，跟住攤開個報紙，一份報紙睇3-4個鐘頭啦。可以放工啦，冇嘢做㗎，因為佢個部門係咪有4000幾個人喎？淨係嗰一 part 有4000幾個人，點樣有嘢做？都冇嘢做，唔使做嘢啊！做又24，唔做又係24嗰隻。嗰啲佢哋冇咗大志，你明白冇？佢哋冇得發圍，冇得出嚟發展。錢係有限嘅，出糧錢係有限嘅，唔似好似我哋美商講東家唔打西家，幾輕鬆講到，佢哋冇呢支歌唱咯。跟住呢，咁樣響過去呢有2次嘅宣傳活動中響中國啦。咁今次我哋都有同呢班人再次見面咯。咁樣行過呢一趟，我哋就知道下一步應該點樣做咯。咁樣因為法輪功嘅事嘅，間接會影響嗰啲拜天公人嘅進展咯。有啲呢真係當時就考起咗。
我哋都係聽到拜天公，佢好接受，佢攞自己本書翻屋企，我諗住同屋企人分享。但係當佢屋企人一開嗰本書，睇到入邊有打坐嘅，一睇到打坐咧，就將呢個拜天公咧歸落去法輪功，當咗我哋係法輪功嘅信仰，咁樣就極力反對，家婆反對，老公反對，咁樣當時呢個就愛靜落嚟啦，係講將呢個考試咯。咁樣喺呢個過程入邊咧，我哋嘅結束係咪？我哋嘅接觸響上海開始。咁上海咧，上海8號星期五挨晚6點半，我哋去到上海探訪呢個李敏。李敏咧係阿媽尹孫姐咧，舊年係俾佢哋收咗偶像嘅。咁跟住我哋一到去係咪？我哋講你一齊跪落去拜天公啦，我哋祝福俾你，你又祝福俾我哋。佢講我冇拜咗喎，點解咧？為着咧係又養一對貓寵物啊，好靚嘅貓。佢收咗偶像幾日後，嗰隻貓響9樓跌死咗，跌落街跌死咗。咁樣另外一隻貓咧傷心過度又死埋喎。咁樣自己咧又傷心過度，病到好緊要咯。咁樣屋企啲老人家咧就擲地氣咯，話係唔應該立亂換你嘅信仰，好似賴落拜天公咁樣啦。咁樣佢講我而家唔愛拜我咁樣咯。所以我講響呢個行程入邊，我哋睇到嘅有啲人一接觸就馬上有考試啦、考驗啦。有啲咧就好好彩喎。你講舊年我一接觸到拜天公，我嗰陣時開始拜啊，到今日啊，我所做一切都好順利啊，又有咁樣嘅講法，將我哋有同佢解釋，梗係要幫佢解釋啦，係咪？將我哋人才生涯考試，唔係講你順利就天公保佑你，係咪？講我哋拜天公係包括咗我哋會承受任何嘅唔愉快嘅事，因為我哋知道接手人才生係一個考試嚟嘅。咁樣喺上海我哋一晚啫，一晚我哋去2個家庭。見咗呢個尹孫姐之後，我哋就去到一面嗰度。咁呢一面呢，佢嘅老婆就同我哋講去拜到好認真，朝晚都有拜。佢老婆咁樣講，跟住佢冇同佢老婆宣傳。咁樣嗰晚呢，阿東就有同佢老婆宣傳，解釋個經文嘅意思俾佢聽。咁樣佢就開始有感到興趣。我哋講我哋翻嚟之後會同佢繼續通訊咯。咁樣第2日咧，一早就響上海機場去到鄭州，搭飛機去到鄭州，響鄭州仲要坐4個幾鐘頭嘅車程，正去到南洋市阿蓮姨嗰度。咁樣佢哋已經幾個人喺嗰度等緊我哋啦。咁第2日嘅夜晚第2日咧，佢又帶我哋去見下阿媽啦，同埋講我哋為咗愛開始一個生意響中國咧，我哋又去睇下啲市場嗰啲鋪頭啊，啲租金係點樣計啊，咁樣調查下個市場之後，晚黑7點半呢，有10個人嚟同我哋見面咯。10個人嚟同我哋討論拜天公，大家見面啦。咁樣11號呢，又一早呢，阿李姐呢，阿莉莉呢，就帶我哋去民政局申請呢個註冊嘅事。咁樣去到民政局呢，嗰啲人唔敢攞啲 case 咗，你知冇？之後好似法輪功嘅事，搞到佢哋冇晒信心，唔敢攞起個責任咁樣咯。咁我哋去到民政局咧，佢又推起宗教局喎，整我哋走嚟走去啫冇。咁結果咧，天意咁樣喎，響嗰個下晝再翻去民政局，就俾阿莉莉咧撞到佢嘅表姐夫。呢啲佢知道係表姐夫響政府部門做嘢。但係佢唔知響邊一忽中國幾大，你知冇？咁樣我哋一入到去見到嗰個係今朝見嘅人嚟嘅，佢就冇咩想死我哋咁咯。我哋都唔知點樣好。一轉身我行出去咧，一個男人行入嚟咧，呢就講：大哥，原來係你親戚。咁樣親戚唔推得啦，啱冇？點解呢個人都係好正義嘅？佢睇我哋嘅章程，跟住佢約我哋第2章聽日嚟，聽日10點鐘嚟。咁樣咯，咁第2朝早10點鐘咧，我哋就到去翻個民政局嗰度。咁樣呢個佢嘅姐夫咧就
揾到兩個同事或者高過去㗎啦，就問話咯，問有關拜天公啊，響馬來西亞有幾多個信徒啊，響嗰個其他國家有唔有啊？我哋嘅目的拜天公嘅真正嘅運動啊，主要目的係乜嘢啊？講響其他國家有冇註冊啊？問呢啲問題，問開之後咧又有傾有講咁樣啦。咁樣佢就交一本佢哋嘅條例俾我哋咯，就叫阿蓮呢翻去做搞掂有50個人簽名，同埋有3萬溝呢個人民幣做註冊費先至嚟申請咯。咁樣呢件事就暫時告一段落。咁樣當晚呢，阿蓮呢又帶另外一班人嚟見我哋咯。個討論會係響7點半到10點9，我哋仲教一班人點樣跪拜天公。咁樣13號呢，朝頭早就去中國銀行，因為我哋講而家暫時由蓮呢嗰度齊集嚟拜天公討論，係需要打電話通知，因為佢啲蘇媽好遠住嘅，咁樣佢哋愛嚟齊集，變咗阿蓮呢個電話費會高，所以我哋開一個戶口俾佢，本來應該係我哋呢邊同埋去連名嘅，不過嗰度嘅規矩冇，唔可以有我哋外國人嘅名，除非你註冊公司。咁樣私人戶口呢係個人嘅名，咁樣暫時我哋就放蓮呢個名，將我哋會間中寄一啲鐳過去貨嗰啲費用㗎咯。咁樣晏晝佢又帶我哋去見一個家庭咯，跟住又去蓮呢個屋企又見幾個人咯。咁晚黑呢，因為響呢個河南省呢度係最後一晚，變開我哋就設一個書別會，將齊集30幾個人，大家食一個火鍋見面，大家聯絡感情，互相交流啦，俾佢哋自己認識啦。咁樣無言中阿蓮呢就係響嗰度係一個 leader 咯，係一個頭咯。咁樣嗰晚之後，我哋就坐飛機去鄭州一早啦。14號一早，我哋就去鄭州。去到鄭州呢，就見嗰個烤鮮果，即是聚餐會我哋有放上出嚟嘅嗰個烤鮮果。佢嘅理解係唔錯嘅，係非常贊同拜天公呢個運動所行嘅白事啊，唔浪費啊，實際啊，佢好贊同咯。咁樣我哋又同佢嘅老婆同佢仔見面啦。咁樣我哋又有交代佢，想問一問響鄭州申請註冊有咩同河南省有咩唔同咯。咁佢又應承咗幫我哋去睇下咯。跟住15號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好偏僻嘅地方，見嗰個胡日面同埋你嘅老婆生姐同埋你嘅太太同埋一個姑爺5個人。咁樣嗰晚呢，就去喺屋企坐，不過都冇正式講點樣講到拜天公啦。因為我覺得佢哋又唔係講好有心愛去了解嗰隻，因為我哋去到佢屋企，佢都唔愛翻嗰個電視，好似我避開唔愛講拜天公咁，或者係法輪功嘅事影響佢啦。因為阿公講舊年佢哋係問好多嘢，所以講法輪功嘅事呢，響中國呢，間接係有影響到佢哋嘅信心嘅。咁樣16號我哋就離開嗰個地方，翻嚟福州啦。翻到嚟福州呢，17號就見呢個周重面響福州嘅。咁樣佢呢個周重面呢，12點就嚟酒店見我哋，4點係禮拜嚟嘅。17號10月4點係禮拜嚟嘅，4點鐘拜天公，我哋仲同佢一齊跪落去拜天公，教佢點樣拜天公。跟住講到新生嘅祖先係皇帝，咁樣係又講響佢哋嘅趙家村呢，響呢個面好仙啊，有一個趙家村，成條村嘅人都姓趙嘅。嗰度呢，有一個祠堂，入邊呢，有皇帝嘅神位，有列祖列宗嗰啲神主牌，係嗰啲村民出嚟做工，捐女翻去做嘅。講有新生嗰個族譜，你講同新生嘅一樣，係講嗰度有一個族譜，一本族譜同新生一樣嘅，係咁樣講。咁樣我哋為開證實，我哋第2朝我哋會愛去咯。咁樣周重面呢，響挨晚嘅時候走咗之後，我哋又去見另外一個拜天公嘅人。呢個唔係講正式拜天公啦，呢個係佢哋宣傳過去嘅。阿玉姐響美國做工嗰陣時，
宣傳嘅。96年佢有嚟過新生呢度，不過到我哋去見佢嗰陣，佢都仲未係拜天公嘅，佢知道有拜天公啫。咁嗰晚呢就好奇怪咯，當我哋講咗，佢又開始好似理解咗多少咁咯，佢又講我拜咗咯，又仲吩咐佢嘅老公聽朝早一齊拜咁樣咯。咁樣我過後有打電話翻俾佢啦，佢講佢有拜咯。咁樣18號呢，我哋就去到呢個周重面講嘅嗰個趙氏祠堂咯，真係見到周光義啊，嗰個皇帝嘅神位又喺嗰度，同埋周師族譜啊，嗰個族譜啊，佢哋愛保存佢啊，佢哋寫上嚟啊，鑲到咁樣嘅，一個相架一個相架咁樣鑲喺牆壁嗰度，咁樣我哋睇嚟真係同新生嘅好吻合嘅。咁樣我哋又覺得呢個周重面唔知係咪新生同祖同宗嘅人咯。咁樣而家佢有同我哋表示，喺嗰條村呢，佢帶一班朋友嚟見我哋，佢講嗰條村呢，我行一個白事啊，好窮都好啊，都要3-4萬人民幣，即是30千40千人民幣啊！好窮嘅家庭都愛做咁樣嘅白事嘅。你拜一個禮拜，我愛拜2個禮拜，我擺2個禮拜，佢愛擺3個禮拜，咁樣攀比你知冇？愛面啊！嗰啲老人家，尤其是老人家，嗰個周重面講呢，佢哋30幾歲嘅人呢，佢哋係好贊成我哋呢個活動啊，我哋嘅白事嘅儀式啊，佢哋係好贊成嘅，唔浪費講。旺啊，好似阿爸死咗。仔愛孭債咯，借都要借翻嚟行嗰個白事嘛。行完個仔一身債喎，個仔捱到5顏6色，債未還晒，又病死咗喎。咁啊係阿孫嚟孭債，將一代一代要孭債啊！佢哋好驚啊！佢哋孭死人債咁樣佢哋就好贊成。不過佢講我哋係普通人啊，我哋邊可以改變到咁多人，成條村1萬個人，即係10千個人響嗰條村，你知冇？你講除咗係嗰啲有錢人、有錢有面嘅，佢哋唔做，窮人就唔做啦。因為佢哋會睇，人哋都唔做，我哋做咩借錢嚟做？咁樣去開佢嘅頭腦。佢講除非咁樣啫，所以我哋講你都試下響嗰度申請。你有講揾人啊，50個、30個、100個唔係問題啊！成個趙家村1萬個人，其實好多人係做生意嘅人嚟嘅。係唔係問題？問題係講嗰啲路一趟嘅，可唔可以講服到嗰啲人啫？所以我哋嘅目標經過呢一程呢，我哋係覺到南陽市同埋呢個福州呢個棉口鄉呢係可以註冊先咯，因為講人口係錯咯呢度，咁樣嗰啲人又好贊成咯，佢哋嚟見我哋呢班3-4個朋友啊，30幾歲嘅，佢哋非常贊成呢個運動呢個。唔係為佢慳鐳，係講實際。咁樣呢，有一個趙重明係我哋直接識到佢嘅，係舊年佢哋去嘅時候識到佢嘅朋友趙燕峰，隨親會嗰個某啲意見都出咗，俾你知道。嗰個趙燕峰呢，唔係帶住一本書，佢哋唔係俾到一本書係俾到一張紙去啫，一張紙係經文嘅啫。佢一攞到嗰張紙，就嗰日拜天公。拜到今次我哋去見我哋，佢就講佢做嘢好順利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。咁樣佢將嗰張紙就交俾呢個趙重明，呢個趙重明呢攞到呢張紙，佢講佢讀到好舒服，有個感覺呢，要佢愛去深一層了解，所以舊年佢寫信嚟，唔係舊年，今年年頭佢寫信嚟講我要過嚟，我了解拜天公，就係咁嘅原因。呢個呢，佢講我嚟我自己俾錢嘅，咁我哋希望去。可以響佢嗰度開始啦。咁我又有去到離開咗嗰個趙家村之後，晚黑我哋會又有見到一個叫曾學孔嘅人。咁我呢個人呢係無神論者，中國呢好多冇拜偶像嘅。我哋去到好多家庭都冇見到佢屋企有偶像嘅，係比較容易宣傳咯。問題係講家下呢個法輪功呢，真係間接會考到佢哋多少咯，睇佢哋嘅驚唔驚咁咯。咁樣呢個學孔呢，經過一番嘅解釋呢，佢講話你哋呢個運動都係知識化喎，好有知識，你哋唔係講盲根啊盲從嘅。
睇嗰啲大天宮嘅書咗，跟住佢講，佢提議啦，佢講今日我覺得啱，我同朋友講，我叫我朋友去邊度揾你哋，唔通嚟馬來西亞揾你哋咩？所以佢都係提議要有一個會所。所以我哋睇到成個過程過後之後，見到咁多人，我哋嘅睇法都係一樣咯。中國呢，你要唔可以東一笪去西一笪去，嘥錢。如果你響巴車宣傳到一個響山東嘅，你下一站你又去山東，陣間再宣傳一個唔係山西，響雲南啊唔知邊度啦，四川之類嘅，中國22個省你知冇？你點樣嚟去？所以點樣都係響兩個目的地發上嚟先啱咯。22，我哋問過係22個省，大省嘅22個省。咁樣經過呢一程呢，我哋知道應該點樣做咯。咁樣跟住我哋去到嗰啲呢，其實佢哋有啲係教書嘅，佢哋仲讀緊書嘅，有啲佢哋又認為唔係時候去愛一個信仰咯，因為一路嚟佢都冇拜嘢嘛，冇信嘢嘛。不過我哋都係咁樣幫佢講，今日你唔愛一個信仰，唔代表你呢一生都唔愛一個信仰。今日我嚟，我俾你知大天宮咁樣係點樣嘅一個運動。將來你愛一個信仰嘅時候，你都有得選擇，攞其他教嚟比較，邊一個最適合你。咁呢一程呢，到尾我哋都係覺得阿莉呢嗰度呢，就比較有希望啲，因為係唔係佢哋都有5個人自己自願去組織一個小組嚟推動呢個運動啦。攞個註冊啦，但係頭先先講叫佢哋每個人出600溝呢，我哋行咗，我哋知嗰班人之中有啲真係好窮嗰個嘅，佢哋就算做響政府部門，嗰個咩個細佬哥讀完書出嚟愛去當兵係咪？當兵啊，第一年啊，每個月攞到45溝兩點知啫。如果係侵入嚟大天宮，你點樣出600溝係咪？都係一個問題咯。所以講，我哋唔好理氣呢班人入嚟係有咩心態，都係梗係希望係經過了解，經過理解之後接受正式歸來，接受一個創造者救氣嘅靈魂。氣入嚟嘅目的，我哋唔好去諗啦。我哋唔係 X 光眼啊，唔知道佢哋係咩心態㗎啦，係咪？無論氣係好係唔好，我哋門係開住嘅。佢接觸到，係你了解到、實感到，梗係最好啦，係咪？所以講經過呢一程呢，我哋嘅睇法就係真係要有一個會所咯，係要靠大家兄弟姊妹嘅，唔係一個人嘅力量。咁跟住呢，我係要講我嘅感受咯。今次我哋咁樣行呢，即是講，我覺得嗰啲有開註冊嘅國家係好好㗎，只係你要珍惜冇啫。好似我哋馬來西亞，雖然我哋得到法庭嘅宣佈，呢個係宗教自由，唔需要註冊，但係註冊開呢，我哋係好好行。冇註冊有冇註冊嘅唔方便，我哋愛得到註冊都咁艱難。你喺響中國，我哋好彩我哋行先一步咯，因為係咪？我哋去開到我哋差唔多返嘅時候，我哋再打電話俾年啲嘅時候，年啲又講佢嘅細佬嘅老婆向政府個廠做工嘅，佢哋有嗰啲政府人嚟開會講關於法輪功嘅事，犀利到冇得頂啊！中國嘅政府行事係咪？2個禮拜佢哋講可以禁呢個法輪功全部8個電台冇節目，一到夜24小時，蘇媽講晒法輪功，禁法輪功嘅條例。第一次如果你係公務員，你侵呢個法輪功呢，第一次就警告，第2次呢就記過，第3次呢就開除你冇得做政府工，咁樣嘅。變開佢嗰個女莉莉嘅細佬嘅老婆響廠做工，咁樣佢哋開會，佢響嗰度講得到消息咗，佢講而家響馬來西亞有一班人嚟非法齊集，宣傳，佢講如果再俾我哋發覺佢哋有齊集，我哋就捉嗰個頭，即是捉你咯，係咪？一個好大嘅考驗俾緊佢哋咯，所以我講真係個600溝我唔敢提，你知冇？我真係唔敢俾咁樣嘅壓力佢
佢啊，因為而家要去進行緊一個註冊我，你又叫佢每一個人出600，真係唔係咁容易咯。我建議係講俾佢哋星星嘅睇法係講，俾佢有份付出，佢先會珍惜啊。佢有份去爭取啊，佢有定有嗰個珍惜。問題係講我哋接觸過，我哋知有啲人嘅經濟唔係咁好嘅咯，夾佢嘅理解都未去到嗰個階段。佢啱啱入嚟幼稚園啫喎，我哋唔可以俾到6年級嘅試題佢啊，啱冇？所以我覺得呢一程咁樣行咧係好值得嘅，辛苦少少冇相干。不過咧，佢愛攞到註冊都唔係容易咯。今日我睇到報紙哦。係好嚴肅嘅、好嚴密嘅禁緊外來嗰啲宣傳啊！呢啲係應該嘅，我睇法。13億人口喎，咁容易控制啊？係咪？咩教都俾你入嚟，咪好慘係咪？都係啱嘅。所以我覺得響中國嘅申請註冊呢，而家即係面對一個好重大嘅考驗咯。咁樣拜五嗰晚呢，我哋即是今日係禮拜前2日拜五晚呢。我哋嚟討論之前，我哋喺 office 打電話俾 BB， 咁樣嗰幾個人啊，嗰小組嗰班人已經喺嗰度等緊，同我哋講話嘅。咁樣佢哋而家目前佢哋仲維持到好好嘅信心啦。我哋同佢打起，我哋寫咗一封信 fax 過去，將我哋講17年前1982年10月2號，馬來西亞一班拜天公嘅信徒面對一個重大嘅考驗。拜天公齊集，一齊拜天公，俾警方嚟拉，俾警方控告上法庭非法齊集。我哋響法律嗰度周旋5年咗，終於我哋得到無罪釋放，無需註冊。我哋咁樣幫佢打氣，俾佢知道我哋嘅歷史。而家佢哋好似歷史重演咁樣向佢哋嘅國家，所以呢個感受係好大嘅，真係。我哋係好好彩㗎。新加坡人仲講好彩啊！佢哋順利得到佢嘅註冊，我希望佢哋珍惜啊！我講到呢度，多謝天公。東快啲嚟，快啲！東快啲！多謝天公。呢一次我哋嘅行程呢，係非常之成功啦，可以講。所以又多謝嗰啲兄弟姊妹呢，有落力，有啲幫手出啲女嘅嚟協助呢一次嘅行程啦。就多謝天公俾我哋一個順利嘅行程啦，順利翻到嚟。點解呢？點解講順利呢？點解？因為有一段呢係非常之可以講係好驚險嘅，其他嗰啲呢，大概並且有講過咗，所以有兩段呢，我再補充一下啦，就係講呢個響福州嗰度呢，嗰個周恩峰啊，你係阿陀俾一張經文嘅紙用嚟寫嘅，教你點樣跪落去拜，點樣求。咁呢個阿陀呢，就係坐起個摩托車，響上一擺坐起個摩托車入去揾一個人。咁我喺摩托車度一味同佢講咁樣講咗講好啱啊，咁啊寫張紙俾佢啫。咁佢講哇啱啊，咁樣就唔知點樣，佢就知道先生嘅名叫做咩。咁佢就同佢嘅朋友講：哎呀，呢個同你嘅一樣名啊！咁樣又識到呢個趙仲明。不過呢個周英鳳咧係講係好奇怪咧，咁話呢個經好犀利啊！講呢個經真係好緊要咁啊！我坐嗰度，我起始係做生意係坐摩托車載人。出入係咁，好似人哋講的士，嗰啲唔係的士啊，呢啲係摩托的士咁啊。你講啦，我去嗰度佢哋係叫做冇牌嘅啫，嗰度咧就冇拉。因為我翻嚟咧嗰度拉，因為我就喺嗰度咧又冇拉過。哇！你知唔知我念經係咁，我一路念係咁啊，又係咁啊，咩事都可以避得過咗，好犀利嘅講呢個經啊，真係係嗰張經啊袋到爛鬼咗，你仲拎住張嚟睇。佢真係袋到爛咗，搣出嚟再開出嚟啊，分開幾張咗，你都袋到實實啦。因為阿婆同佢講，我有幾本書嚟都冇，有就係咁樣講嚟講去。然之後一日講拎嗰本張紙俾你睇，就係講個經好犀利咁啊。原來我成日念嗰個經嚟咁啊。佢嘅聲又好鬼大嘅話咁，嗰啲人同佢哋講
咧同人宣傳咧，人哋講邊個大嘅，喂冇天宮最大㗎。哇！喺嘅聲又大喎，哇！總之人哋好似啊，你同佢講嘢，馬手你唔該講，點解嘅聲大過你啊？你啊，總之你講咩大咩大講，冇天宮最大係咁。啊，你講天宮係最大嘅咁，所以變咗呢個係好就，不過喺呢個有時我哋求天宮，如果你真係好誠意咁樣求咧，咁我有時天宮愛嚟講咧，乜嘢都得啊，嚇。不過係講佢比較幸運啲啦，一路嚟好順利係講，佢做嘢非常之順利講，從嗰日開始拜天宮咧，佢一路嚟好順利講，非常之順。不過我哋有同佢講啦，點解有時順利咧，有時唔順利咧，我哋都唔好講怨天公。點解人嘅咧生老病死啊、過程啊、失敗成功咧係有嘅。所以最緊要講解釋俾你知道，呢啲唔好講一個迷信啊，哦，人有上有落啊。所以然之後咧，仲有去到呢個泉州響嗰度咧，坦白講，我哋呢一次嘅行程咧係講，我哋愛知道舊年同埋再上一年咧。雲姐嗰一年同埋我哋上一年呢，我哋所行嘅路線呢，有冇白費啦？即係講嗰啲人仲會繼續帶落去冇？所以我哋再跟翻嗰條路線咁樣行咗呢一次嘅路線呢，我哋先決定呢，我哋愛點樣行。因為如果我哋舊擺出嗰啲女啊，出咗行咗嗰啲路線，我哋唔跟翻呢，係好嘥啦。點解？嗰啲女出咗，我哋都唔知道呢啲人仲有冇拜。不過嚟到呢個泉州呢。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咧，就係呢個的士揸的士嘅人咧，係我哋以前咧上一擺咧就 book 起個的士咧，再響泉州咧，再我哋入去泉州，一陣間又再去廈門，咁樣我哋再去廈門，我哋一路宣傳，佢跟住我哋一齊聽我哋講，咁樣講咧，佢就吸收咗好多。舊年佢都有跟住我哋一齊跪落去拜，嗰啲相都有影翻嚟。咁樣我哋都唔知道佢會繼續拜落去冇。咁樣最近呢班我哋去咧，又再聯絡到佢，咁佢又再我哋咧。就再嚟翻嘅時候，我哋又 book 埋嘅的士翻去廈門。咁我哋喺的士嗰度一路同佢傾，又俾書佢睇。咁我哋坐去廈門嗰陣時咧，就阿駝坐前邊，坐咗前邊咧就半路咧就打油之後咧就阿駝坐後邊，我坐前邊。咁樣咧，呢個人咧打完油咧，我哋有車有人響車入邊，變咗佢就冇死嗰個火。佢嗰支鎖匙可以拎得到出嚟喎，拎得出嚟佢就開嗰個油桶打油，打完油咧佢就走去廁所屙督尿翻落嚟咧，就揸住個 steering 就咁樣出咯喎，就擺人啊，highway 一路行就割車割，話一路講，我哋一路同佢宣傳擺啲一路講咯，一路講俾你聽，一陣間又問你識念嗰個經喎，佢又讀一次俾我哋聽，哇真係識念喎，即係證明佢真係有拜喎，咁我哋講 OK 啦，我覺得你得㗎啦，我講。我教你唱天宮歌，教你華語啊！你第日你喺呢度啊，一路宣傳，你同人哋講點樣唱。然之後10月3號咧，呢度係講福建咧，我哋有人喺呢度啦。講係得咧，你聯絡呢個聯絡嗰個，你哋一班組織咧10月3號咧，你哋唱天歌歌，唱天宮歌，祝福俾佢，點樣去祝福啊？點樣去求？咁我就啱尾響車嗰度教佢唱天宮歌，啱尾唱啊，佢又啱尾跟啊，哇！唱到攰咧又停下又講下咧又唱。唱，過開嗰個刀啦，過開個刀俾咗女咧，慢慢行噶咯，噗一聲間死拎碌鬼咗，哎呀，佢都驚啊！做咩死拎碌嘅咁？哇！佢死啦！揾鎖匙揾，哎呀，左揾右揾，我諗住做咩？佢一停喺度，我做咩嘢？唔係，做什麼？佢就死猛揾又唔出聲，哎呀，揾到鎖匙篤佢得啦，行落去咯，哎呀，一個 steering 傻嚟係咁，點解？我哋冇鎖匙啊！喺一味行下都冇碌啊！喺啲割車都冇碌啊！如果碌一碌下，真係一割車啊，踩一踩我睇下，唔知飛去邊度咗？咁急逼咗10彎啊！你咁樣割啊，都冇碌啊！喺嗰度俾咗女啊，慢慢行啊，喐一喐個死人碌嚟咗。我哋咁樣喐都話，佢講咩？拍隻腳，哇！真係好厲害！你講咩？真係要聽功啊，聽功跑要佢講。佢講哇，真係好厲害咁。你同我講，所以你諗下有時啲奇蹟啊，真係。我哋講多謝天公啦，我哋4個都平安翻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啱啱講一陣間真係個死人碌一碌，割緊車嗰陣時，仲走好快啫！我哋嗰啲車都走好快，咁割啦，真係啊！都唔知係咪唱天公唱到啊，嗰同車都唔到碌啊！真係，真係好犀利！真係時我心諗到啊，哇！嗰下我先諗到，哇！真係好鬼犀利啊！真係。唔係啊，你先收件衫喺度啦。佢就講，並且講
聲嗰件衫喺嗰度啊！嗰件衫係鎮山之寶。所以變咗我哋呢一次咧，今日講咧能夠平安翻嚟咧，真係多謝天公啦！可能呢度嘅兄弟姊妹咧都有朝晚求俾我哋呵，順順利利去。咁我又遇到嗰啲人咧，又聽我哋講。咁樣呢一次嘅行程可以講係非常之成功啦！你哋所出嘅女咧係冇白費啦嗬，舊年出嗰啲女咧都冇白費，係點咩？佢哋嗰啲人都有啲都有一路跟住落去。所以我哋響廈門翻嚟咧，都順順利利啦，嗬！多謝影公，多謝各位嗰啲資金互助，我就講到呢度。就兩個先，下個禮拜講啦，嗰兩個下個禮拜預備啦。好啦，我哋唔可以嘥嗰啲時間嚟向宣佈咩？一陣係宣佈呢個 Sister 吳燕玲25歲，昏迷喺呢個中央醫院，我哋求俾你啦，吳燕玲。OK， 下個禮拜呢度就10點Deepavali，OK， 咩係打坐，用呢邊拜天打坐，用呢邊。安順，你嘅車放邊度？安順。打咗。搬落車先，你個。你家落。81歲，80歲啦。高管號祝福你高管號80歲。三號開會啊，同你講。三號啊。喺媽咪度。我就攞落去。攞落去先啦，仲有得呢個。係啦，得，攞晒先。我自己收你唔得收啊！我攞落先，係錄一個細的俾你啊！我攞我先，攞嚟攞咗。来，不如你帮我拿着这个，可以吗？收咗我哋使乜塞晒咯？死我！你真係冇陰功嘅啫，你真係冇陰功㗎啦！